個南山萬象城係深圳其中一個最新嘅商場，而且萬象城不嬲啲嘢都靚。咁圍住呢個圈咧有個瀑布，佢有好多好特別嘅餐飲。今日我哋就嚟飲茶。呢間茶飲店同平時嗰啲手搖飲品店係完全唔同，佢有少少似 cafe， 不過係茶飲 style。咁佢門口仲有個 souvenir 鋪頭可以買下嘢。今日我哋就要咗3杯茶同埋3個甜品分享俾大家。第一杯茶就係梅與茉莉，就係有少少梅汁同埋茉莉，茉莉係有啲蘭花嘅香味咧，又係好有儀式感嘅一杯。佢比較偏甜少少，係好清爽，好清爽。3個蛋糕入邊，呢杯茶我就配咗玫瑰味嘅蛋糕，因為甜中帶酸，好香玫瑰花瓣嗰啲味。呢個係陳年嘅陳皮白茶，咁佢有個冰球，好似 whisky 咁，成件事係非常之有儀式感，好濃嘅陳皮味。陳皮茶我就配咗呢個綠茶蛋糕，感覺上陳皮係一個桔咁嘅橙色，上面應該要配翻少少綠色。呢個就係烏龍同埋軒尼詩 VSOP 嘅合體中西交融，呢個係有少少酒精嘅，所以大家飲嘅時候會知道，揸車就小心啊。同埋入邊都放咗支肉桂喺度嘅。哇，估唔到搭配得咁好飲，好飲好飲。其實烏龍同軒尼詩嘅味都好平衡，所以冇話邊個搶咗邊個。呢個係呢個茶嘅特性。去到最後，反而我想清清地去作結，所以就配咗個豆腐蛋糕。有軒尼詩個杯茶本來都覺得冇乜嘢，係咁飲下塊面都紅晒，但係真係幾好飲啊，所以追住飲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，可以嚟呢度飲茶。拜拜。